主啊，你曾應許，雖受敵眾多強盛，必被剪除。雖曾苦練你嘅百姓，卻唔再加苦難。我哋以敬畏嘅心頌讚你嘅主權同埋豐盛嘅憐憫。你嘅話語係我哋嘅堅固保障，你嘅應許從不落空。求你使我哋全然信服你嘅帶領，放下自己嘅謀算，單單依靠你嘅安排。讓我哋以感恩嘅心領受你嘅恩典，見證你為我哋拆毀捆鎖、開通道路嘅大能。願我哋一生行喺你嘅旨意中，以信服回應你嘅愛，喺你嘅保護中